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同大家去環遊世界，去揾啲適合去旅居嘅地方嘅。繼上個禮拜講咗 Costa Rica 之後咧，南美洲嘅，我哋而家咧就去翻歐洲啦，去意大利點樣去到揾到意大利嘅旅居嘅方法咧咁樣樣。講翻去意大利先，意大利係一個地中海一個國家啦，咁係好多意大利人都歡迎去外國人喺度居住嘅，又靚啦，咁樣有好多係我哋嘅音樂啊，嗰、個architecture 啊，同埋呢個係藝術嘅一個發源地嚟嘅。咁咧佢係好多呢個聯合國保護嘅一啲舊跡嘅 UNESCO 嘅 World Heritage 好多嘅。咁每年咧有5000萬嘅遊客咧就去旅遊嘅，咁即係非常之靚嘅地方啦。又有陽光，又有海灘，氣候又適宜人居住，咁咧就又係地中海，但係又係好悠久嘅呢個西方文明嘅歷史嘅始創地啊，咁樣。咁靚嘅地方咧，點樣可以我哋喺度長期居住咧咁樣樣？咁啊，只要證明到我哋有 passive income，可以係租金啦，可以係呢個退休金啦，可以係投資收入咧，每年咧就係31000 euro 嘅大概30萬嘅 euro 嘅收入啦。一個 single person，如果係兩夫婦嘅話咧，就38000 euro，大概38萬港幣度啦，咁樣。咁喺度住滿咗5年之後咧，識呢個好 basic 嘅 Italian 咧，就可以入籍歐盟啦，去做歐盟嘅citizen 咁樣。咁呢個好簡單嘅介紹啦。咁我如果想知多啲嘅，歡迎你以下方式去 contact 我哋啦。電話2159006，WhatsApp 57833174，email alicia@halcyon-council.com。今次同大家分享到咁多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